Hello，而家 get ready 好晒，準備出門口啦。陣間咧就會去旺角嗰邊一間泰國嘢嗰度食 lunch，跟住咧就會去附近屈臣氏補下貨，跟住咧就準備翻嚟做 gym，因為差唔多成2日冇做運動啦。好，今日就帶你哋一齊出去啦。今日嘅 outfit 帶埋耳環就準備出去啦。而家準備去旺角嗰邊食一間泰國嘢，而家香港真係好熱啊！我都係第一次食呢間，一入到去呢覺得氣氛好好啊，直情好似去咗泰國嗰啲市集咁。嗌咗個腐蝦炒金邊粉，好有和氣啊！仲有一個炭燒牛小排，呢餐都幾油。好啦，食完呢就諗住去附近嘅屈臣氏補貨。前嗰排見到個朋友呢瘦咗少少啦，一問之下原來食緊呢個豐盛生活嘅速簽享受，即刻俾佢種咗草啊！今日就諗住嚟入貨。最近成日出去食埋啲油膩嘢呢，搞到我個腸胃都唔係幾好。見到佢同系列呢有呢個舒暢感受，都諗住買嚟試下。順便呢就補貨呢個1028嘅唇膏，呢個已經係第2支啦。眼影你哋幫我揀下邊盒靚啊！ Hello， 啱啱頭先出去食完嘢，而家準備翻嚟做運動啦。頭先呢就去咗屈臣氏買咗2款俾朋友種草嘅豐盛生活俾大家睇下。一款呢就係呢個舒暢感受，一款就係速簽享受啦。咁速簽享受呢個非常之適合我食。前幾日呢我先做完身體檢查，我係足足重咗4 kg， 跟住內臟脂肪係超晒標嘅。呢個佢入邊呢就有佢嘅燃脂代謝嘅專利成分啦，跟住有一啲薑黃嘅萃取物啊、白腎豆呢啲呢，其實都係好好幫我哋可以排水排毒嘅。同埋呢睇開我片嘅姊妹都知道我係真係超級水腫型嘅人，上鏡係更加誇張。食佢呢每日就可以額外燃燒700個卡路里，食完佢之後呢配合做 gym 呢個效果應該會幾出嘅。咁然之後第2款呢就係呢個舒暢感受啦，舒暢感受呢就可以幫我哋嘅腸道嘅排毒力提升啦。因為其實姊妹都知道我係非常之中意出去食嘢啦，一個禮拜起碼都有幾餐係會出去食嘅。咁同我一樣生活習慣嘅姊妹呢，就可以試下佢呢個啦，因為其實佢入邊嘅益生菌呢係好有效幫我哋大幅減低體內脂肪啦同埋內臟脂肪嘅。咁佢入邊呢其實係條裝啦，咁佢建議呢1日可以食1至2包嘅。咁我而家呢就會速簽享受食2包，跟住之後舒暢感受就食1包咁樣嘅。咁我就慣咗沖水飲嘅，係啦，都幾方便嘅呢個。咁同我一樣呢，有呢啲瘦身問題困擾嘅姊妹呢，同埋而家都天氣熱啦，大家開始 keep fit 啦，咁呢就可以試下呢2款啦。夜晚呢就落咗樓下做 gym， 主要都係操手背同埋做 cardio。而家踩機呢，起碼會踩走300卡路里，好叻啊！夜晚呢就諗住食得健康啲啦，煮咗啲菜啊、豆腐同埋雞肉。好，咁今日個 vlog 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